嗨，歡迎翻嚟1000爸爸嘅 channel。原本咧今日咧就純粹諗住錄個 voiceover 嘅，咁啊尋日咧就收到呢個 Ray-Ban Meta 嘅眼鏡，咁啊順便做埋個測試啦。遲啲再拍片介紹翻俾大家睇。今次介紹嘅產品咧，其實咧喺之前嘅嚴選配件系列有介紹過，今次咧係佢嘅第二代，就係呢一張嘅小摺枱。如果你好多時都要喺部車度做嘢啦，又或者小朋友都喺部車度一段時間做功課啊，又或者要開餐，無論係前排又或者後排，呢件產品咧就啱晒啦。其實咧，當我收到呢件產品嘅時候咧，都有啲感觸。第一個配件咧就唔同電話又或者相機，每1、2年咧就會有更新。尤其係呢一種冇任何電子零件，純粹係機械性、物理性嘅產品咧，又有乜嘢會更新呢？我自己咧就有啲期待。第二，睇翻啲資料，第一代嗰條片呢，我係喺2022年嘅7月發布，都差唔多成2年幾前啦，係嚴選配件系列嘅第22集。再向前睇翻，原來嚴選配件系列嘅第一集呢，喺2020年嘅12月，足足有成3年半之前。喺當初咧都諗唔到呢個嚴選配件系列咧可以拍到咁耐，都要多謝大家啦同埋廠方嘅支持。如果有好嘅產品，我都會繼續做評測同埋介紹俾大家睇。嚴選配件系列咧嚟到第41集啦，喺之前嘅40集已經介紹咗總共94組嘅配件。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喺上面又或者下面嘅 description 度睇翻。今次我哋會有開箱、實試同埋最後都有個購買方法，我哋一齊睇埋落啦。今次呢一盒咧拎上手咧，絕對感受到佢嘅份量嘅。打開個盒望住佢嘅時候咧，我先至醒起，咦，我之前係評測過 Jova 嘅小摺枱嘅喎，今次又有咩唔同呢？有啲期待。睇翻個包裝盒，似唔似個 pizza 盒呢？我哋反轉後面呢一度咧就寫咗佢呢個產品嘅特點，包括支持 Model 3同埋 Model Y 啦，容易安裝同埋收納，個設計同埋物料咧都係相當唔錯。仲有就係 Jova 一貫嘅4年品質保證。另外呢度仲有另一包配件，有咗佢咧就連後座都可以用到呢一張摺枱啦。我呢一個咧就係配翻早期嘅 Model 3同埋 Model Y， 買嘅時候咧揀翻啱個 package 就得。打開個 pizza 盒，見到4隻角咧都有呢一種嘅硬膠保護，好細心。跟住仲有上下2層白色軟膠夾住嚟保護呢一張嘅摺枱仔。拎走佢就會見到張小摺枱啦。而家係佢摺埋一半嘅形態，右下角就會見到個 Jova 嘅 logo。中間枱面咧有啲仿木紋嘅設計，摸上手嘅質感好好。側邊呢啲黑色嘅部分呢，都有啲微微嘅皮紋設計。最側邊有塊淺灰色少少腍嘅軟膠，隻手枕上去呢都唔錯。而呢度灰色嘅位置就係同第一代嘅分別啦。我哋一陣間再講。睇埋中間嘅連接位，佢係用3個金屬嘅暗鉸鏈。除咗好睇之外啦，耐用程度唔係一般淘寶嘅嗰啲盒葉可以嚟到比較。仲有嗰個鉸鏈嘅阻力呢會比較適中，唔會話一收起呢就即刻夾埋，有機會會夾到隻手指。攤開張枱就會見到呢個暗鉸鏈嘅好處啦，咁先至可以做到枱面同埋枱底都係平嘅，側邊上下呢都有啲淺灰色嘅膠。除咗話可以放平冇咁跣之外啦，收翻埋張摺枱嘅時候呢就唔會怕夾親。中間位置有啲6角形蜂巢形嘅硬膠，我哋一陣間再講。講下呢一包配件啦，如果諗住淨係喺前排嘅小摺枱呢，就可以唔使買。呢個係俾你喺後排位置要用呢一張摺枱嘅時候先至會用到。裏邊呢有4件嘢，有2塊一左一右軟腍腍嘅摺膠，放喺門柄呢個位度。一陣間實試嘅時候呢，就會見到有咩用。同埋呢一個其實呢，佢係2個獨立嘅腳仔，中間有塊磁石吸住，底下黑色嘅部分呢，可以咁樣擰出嚟去到調校個高度。呢一個呢，已經係 Jova 嘅第2代嘅枱仔嚟嘅啦。咁同第一代有咩分別呢？就係除咗喺前頭嗰2個位之外呢，喺後面後座位呢，用呢張枱都冇問題嘅。將佢打開，咁啊放平，不過啦已經，我都仲有啲空間。雖然我唔係肥啦，咁但係我就覺得都仲有啲空間嘅。呢度呢個噏位佢就啱完咗喺呢個手柄嗰度咧，可以頂得到嘅。呢邊就攞住呢個門口個柄，呢度就攞翻住嗰個手枕咯。咁都平嘅，我覺得。我哋度下水平，我唔知道呢個相機呢個位咧，佢計唔計平咧？而家就咁，佢就如果我咁樣嘅話，負2%；咁樣嘅話，負1%。咁其實蘋果嘅呢一個水平儀係佢冇考慮埋嗰個鏡頭蓋啦。但 anyway， 你見到其實咧負1、負2% 都好啦，都係好平。咁呢個位置可以有幾大咧？我不如試下攞埋部 MacBook 出嚟。咁我呢部就16寸嘅 MacBook Pro 啦，擺喺度。都夠足夠空間嘅，左右都仲有個手枕位，大細我覺得好足夠。你前頭呢2座位擺放都冇分別嘅，佢都仲有空間喺呢度嘅。
你可以買2張，咁啊2個人司機啦，同埋前座乘客咧都係一齊可用，都唔會有即係阻得到嘅。咁呢個就前座啦，我哋一陣試埋個後座。我哋呢部車咧就 Model 3嘅 Long Range 版啦，咁其實 Model Y 咧都冇乜分別嘅，因為咧後座咧呢個門柄設計咧呢度咧有個位，即係如果上一代嘅話啦，你就咁擺到嘅話咧，呢度就會頂住啦。呢一個嘅設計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咧呢個灰色嘅膠咧，你可以除佢出嚟。咁而家試下啦，官方做法咧就係話面一邊啦，將佢揭起啦，咁呢度咧就用手指就將佢壓落去，咁其實咧就將下面嗰塊板咧壓出少少，你會感覺到嘅。跟住咧，呢一度咧呢個嘢咧就 suppose 可以整出嚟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就好絕啦。咁一除出嚟之後就會變成咁樣。你見到有呢個凹位㗎啦。佢呢個咧係咁樣吸住，可能吸得太實，除出嚟嘅時候咧要比較用力。呢度廠方啊設計嘅時候可以改進下。呢個配件幾時用咧？就係如果你喺後座嘅時候咧就用到啦。咁我哋打開出嚟，咁我就用後座嘅右邊嚟到做示範，有兩個咁嘅箭啦。咁其實就有分即係左同右嘅。呢個窿咧其實就係嗰個開山窗個窿，呢個係要咁樣門窗嗰位咧就唔會阻到嘅，即係一樣只可以開山門都得嘅。呢度平就 OK 㗎啦。呢度撞到呢個位。如果你係擺喺右後座嘅話咧，咁啊淨係除右邊呢個凹位嘅啫，因為佢係攞嚟扣翻住嗰個右後面嘅門柄，左邊呢邊咧就唔使除。根據翻官方建議啦，如果你想喺後排用到呢張小摺台嘅話咧，其實 Model 3咧就比較冇咁着數啦。佢嘅要求咧，後排呢排凳咧成排反翻晒落去，就淨係得右邊呢個位可以坐到，咁先至係官方正式建議。其實如果你係 Model Y 咧，又或者新款嘅 Model 3咧，只需要將中間一個手枕放落嚟就得噶啦，就唔使可以成排凳咁反落嚟。因為反落嚟之後咧係少少斜落去嘅。咁我哋咧，所以咧就用翻隻腳仔啦，落翻喺呢邊呢個位置度咯，大概得噶啦，攝落嚟。咁樣，咁就搞翻啱呢個位，咁其實咧就 OK 啦已經。咁呢度咧有足夠空間嘅，呢個空間同我前面試嘅時候咧就大概差唔多，咁就咁樣啦，穩陣嘅。平唔平咧，其實就可以自己再調校啦。俾你望一望而家嗰個環境係點樣樣。咁呢度咧，呢個空間咧其實都仲有嘅，即係咁前，即係都仲有嘅。呢個位係。後座如果咁樣放法咧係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而家呢塊直膠咧，我哋都差唔多長期擺喺度，我哋都唔係點理，因為又冇乜所謂喎，佢又唔會阻到你平時嗰個 operation， 擺咗度先啦。我又唔覺得有咩影響外觀，唔錯嘅。咁頭先我哋啱啱試完跟翻官方建議點樣用呢張嘅小摺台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唔想咁煩嘅，拍翻上先，我純粹淨係用落呢個手枕，咁樣晾住又得唔得咧？唔係唔得嘅，咁但係有少少問題啦。咁啊，我而家示範埋俾你睇。好，就我哋試下點樣用呢一張台喺後面嗰度，睇下你逼唔逼？我哋而家試下。好，你睇下點用，你知唔知道？咁我要燒應該係咁樣嘅，咁我要咁樣扣住。然之後呢度，所以咪放咗呢個先啦，應該。空間夠唔夠咧？夠嘅，即係如果我攞部電話咁樣放喺度。食嘢咧？你又唔俾我食嘢啊？係啊，我唔俾你食嘢，係啊。我覺得度係負1度嘅，係啊，都算 OK 嘅，我覺得。佢嘅形狀咧係俾你可以摺埋之後擺喺個車頭箱度，一左一右兩塊咁擺都得。如果你嗰部 Model Y 諗住喺後排用嘅話咧，其實都真係幾着數。除咗可以就咁放喺前排凳底方便好多之餘咧，就咁放低個手枕就用到。而 Model 3咧就要半排後座放低先至得，咁都冇辦法啦。Model Y 嘅車內空間係的確比 Model 3多好多嘅。如果你對呢張 Jova 小摺台有興趣嘅話咧，我都將個購買連結放咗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度，又或者 scan 呢個 QR code。記得埋單之前咧，輸入1000 Papa 會有5% 嘅折扣。希望你會中意呢個 video 啦。如果想繼續支持1000爸爸 channel 嘅話，記得 CLS comment like and share 留言點讚同埋分享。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樣有新片發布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即時收到通知。好啦，今次節目時間夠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Hey Matt。Look and tell me what it is. This appears to be a DJI Osmo, a handheld camera stabilizer.